百萬薑葱又嚟啦！我唔知點解大家咁中意睇我整薑葱嘅。首先切斷啲纖維，好多人話就咁拍，我覺得咁樣切咧仲比拍嘅更好。切斷啲纖維嗰啲薑蓉咧，咁先至幼滑噶嘛。好嗱，切咗之後，拍佢切斷再拍。嗱，大家記得啊，張刀啊揸住呢個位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張刀真係拍兩嘢就斷鬼咗噶啦。嗱，你睇，你如果咁揸咧，個力度喺呢度，呢個位咧就響個力度喺呢度。唔會斷嘅，拍咗之後咧，我哋切碎佢，切成一個好似薑米狀嘅嘢。切細佢之後咧，我哋就輕輕剁剁佢，剁成薑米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個刀背啦。好，跟住切葱花，1比1到差唔多噶啦。粗嗰啲葱咧，輕輕一開2或者開3都得。嗱，咁啊切完之後咧，輕輕攞張刀斬佢，咁 OK 噶啦。呢度咧鹽咧，稍微落多啲咧，味精咧炸完油先落。唔中意味精嘅朋友咧，可以唔落嘅，但係撈勻佢得噶啦，夠油啦，彈落去，有翻咁上下油溫先至香㗎啲葱，啲薑葱咁先香㗎，唔好話唔夠油溫倒落去咧就唔香嘅。有啲地方炸唔到嘅，咁啊撈佢。薑咧係有80%熟嘅呢個時候，咁跟住加呢個葱落去，生葱熟蒜啊嘛，咁啊薑都係要熟嘅，熟咧先好辛辣，再撈佢。嗱，呢個薑蓉咧，訂我哋白切雞嘅朋友咧，好多時咧要我配多2包俾佢嘅，佢話我嚟撈飯啊撈麵都好正嘅，再賺多啲油。大家咧按照我呢個方法咧都可以做到一模一樣嘅。咁頭先咧就冇落到味精嘅，如果唔喜歡嘅朋友咧就唔好落啦。呢個百萬薑蓉咧就完成㗎啦喎！大家如果有咩唔明嘅，喺評論區揾我啦。